嗨，我維維，終於都等到令人又期待又興奮嘅節日啦！我特登調教咗兩杯好好味嘅飲品俾大家。先嚟呢一杯南瓜貓屎味嘅特飲，再嚟呢一杯青 BB 嘅，敬請家長陪同收看，連我自己都嚇親啦！骷髏骨眼球珍珠奶茶。啲餡料真係俾得好夠，一定要全部食晒佢。好啦，我哋首先撈呢個南瓜色，我今次呢淨係會做半個南瓜，下半部分呢就平平地嘅。壓出南瓜嘅紋路，喺頭頂進行開顱手術。其實南瓜呢嘅整法，我上年都有教過㗎喇，唔介意嘅話可以睇多一次喎。將呢一隻黑色嘅外星生物塞入呢隻太空船入邊。外星生物隻眼梗係會識發光㗎啦。好啦，幫你戴返頂帽啦，手都伸埋出嚟。係時候整下一杯飲品啦。其實眼球我都有教過嘅喎，唔介意都可以再睇多次支持下我啦，嘻嘻。我係咪抄緊自己作品呢？但係今次呢個眼球係成隻都係用黏土嚟整，有啲分別㗎。骷髏骨基本上係一個波，再加一副牙齒。有啲難解釋添，總之最後尾嘅形狀就係咁啦。然後壓出深邃嘅眼睛。鼻就係一個好細嘅三角形，一份黑色，兩份啡色撈埋一齊。我忽然好好奇，平時飲嘅珍珠係點整嘅呢？到咗第二日就上色啦。奉勸大家都係俾黏土乾晒先上色啦，仲有之後嘅步驟都要乾咗先整㗎。我用輕黏土嚟整杯入邊嘅填充物，將橙色嘅黏土拉成不規則嘅長條，白色都一樣咁做，放喺下面，然後呢，就細細條黑色嘅長條。喺杯嘅邊緣盤條，呢個步驟我都整得有啲混亂，唔緊要，堅持落去一定得嘅。將光油或者係膠水倒入個杯嘅邊邊，再將黏土推埋去。
係咪有啲恐怖唔敢食呢？加啲光油應該會好味少少㗎。同樣地，都係用光油嚟營造呢個濕濕地嘅感覺。大家可以用 UV 膠或者係 AB 膠嚟做仿真水啦。但係因為我窮啊，所以呢，我就唔會用啲咁貴嘅材料，亦都唔會填滿成個杯，最多喺個杯邊加多啲啲啦。冇奶油桃嘅做法就唯有係咁啦。攪埋之後，再喺旁邊裝飾下。大家鍾意呢條片就 like 啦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收睇我其他手工教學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